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好，咁呢度係 Simple Course on Circle Chord 嘅第9版。咁呢個題目就話喺呢個 figure 啦 ，in the figure A B C D 係正方形喺圓形入邊嘅正方形啦。咁呢條 RAM 等於 RMD 嘅，咁嘅 find x 隻角。咁首先將呢一幅圖咧，成幅圖就畫咗出嚟先，畫咗一次先，好似呢一幅咁樣。係啊，呢一幅圖咁。係啊，咁佢 given 俾咗你啲咩資料咧？佢同你講話 RAM 等於 RMD 嘛，咁所以標翻啦。係 RAM 對 RMD。咁同埋佢話俾你聽 ABCD 係正方形啊嘛。咁如果係正方形嘅，我哋會知道佢4隻角都係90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記得 mark 翻直角啊。呢個都係屬於 given 㗎。咁所以到咧，我哋標翻直角，咁方便一陣間計數嘅，可能會睇得好啲嘅。好啦，咁呢度我哋見到咧有條嘅 arc 啦，咁呢度係咪有隻角喺度啊？咁我哋第一時間諗到嘅咧就會係呢隻 angle 同埋嗰條 arc 嗰個關係啦。咁咩關係啊？之前講過有個關係就係話 arc proportional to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啊嘛。即係話呢隻 angle 喺 circumference 喺個圓周邊嗰度咧，就會對翻圓圈邊啊嘛。呢條邊同呢隻角啊嘛，之間佢哋係可以用到比例噶嘛。咁所以隻角係先叻佢做 theta 先啦。咁見唔見到呢條邊同呢條邊都係一樣啊？咁所以呢條邊啊，呢條邊即係 MD 條邊，你攞兩隻手指出嚟啦，咁樣夾埋嚟嘅話咧。咁呢一隻角咧都會同呢隻角一樣嘛，因為呢兩條 R 一樣嘛，咁所以咧呢兩隻角都一樣嘅。咁呢條冇角嘅點咧？咁所以我哋咧就加條線俾佢啦。咁呢一隻就 theta。好啊，咁頭先講話用你兩隻手指夾埋嚟去揾隻 angle 嘛，喺邊啊嘛。咁但係呢條邊亦都可以夾埋嚟去到呢一度去揾咗 angle， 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可能咧你會見到係呢隻 angle 可以畫到呢隻 angle 出嚟嘅喎，即係呢條邊去翻呢隻 angle。咁點解我哋唔 consider 呢樣嘢？因為咧條題目見到佢揾 x 嘛喺正方形入邊啊嘛，咁所以正方形出邊嗰啲嘢我哋唔理，所以我哋唔考慮呢一隻角啦。咁就盡量睇翻頭先啦，條邊對翻隻角喺呢度啊嘛，咁盡量睇翻係相近呢隻角嘅資料啦，咁所以呢條邊我哋其實拉去呢一度咧，你就見到呢兩隻角黐埋，咁我哋就可以方便一陣間計數。嗱，咁呢個一個正方形 cut 開兩個三角形，所以呢一隻角會係45度啦。咁呢兩隻 theta 一樣噶嘛，咁所以 theta 就等於22.5度啦。咁計完 theta 係22.5度之後咧，我哋就睇到呢度係直角啊嘛，呢度22.5度啊嘛，呢度有 x 啊嘛，咁我哋其實已經可以即係計到 x 啦，用翻嗰個嘅三角形外角喎，咁所以 x 咧就會等於翻90度加 theta， 即係90度加22.5度啦，咁就計完啦，完。我諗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